呢個 Trondheim。係啦，呢啲電，呢啲係啊，電車。嗰啲教啫，冇話係啊，係啊。起碼都叫做抵啊，真係抵。好，我哋又你今日因禍得福啊！係因禍得福。嗰啲咧幾百蚊嘅 excursion 嘅，有人講解嘅，我哋就冇人講解，我哋慳翻幾百蚊。咁自己睇啦，自己睇嗰啲介紹啦。呢度都有啲介紹嘅。呢邊都係一個景點嚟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呢邊都係景點嚟嘅。係啊。小江樓梯。咁啊，呢度我諗嗰啲全部都係有冇英文先？冇英文啊，唔好意思，要自己彈出嚟啦。呢個可能唔介紹嗰啲。介紹嗰個呢個 story。係啊，呢個 story 嘅，我諗上網自己睇啦，係。嗱，呢度又要影下㗎啦，嗱，你去個角落頭嗰度幫你影。酒吧街咁樣，就坐喺度吹水吹到好上先吹水酒吧街，先翻上船。係咯。哇！今日都真係，如果佢喺度係咁落雨咧，就麻煩啲。如果佢唔落雨咧，係啊，好好多，真係 fit 啊，真係。喺度 hea 咧。係啊。係啊。落雨又冇名字咁樣嘛。係咯。點解啫？係啊。後生好跑，喺度跑步，真係。嗰邊原來有條橋咧，靚啲噃，嗰部行翻過去啊！我又唔中意，因為哇，喂，人哋帶你行喎，喂，嗰邊有跳蚤市場啊！我哋喺呢邊，有碌咁嘅嘢喎，
呢個好似係嗰個皇宮花園嚟嘅。嚇，我武器派喎。皇宮。琴有成300年啦，係德國做嘅。呢度咧就其實間教堂咧就成日都火燭㗎啦，係話每隔1個世紀又會火燭一次嘅。咁呢個教堂咧就最早嗰陣時咧就係11幾年嘅起嘅，就係得呢個部分嘅啫。咁啊，其他部分咧都係一啲陸續加上去，最後個教堂咧去到17幾年嗰陣時咧就再起過嘅。Bishop Palace 應該可能啲主教休息嘅地方。哇，都幾大啊！呢度真係仲大過個教堂大嘅。咁啊呢邊咧又整咗間嗰個 military 嘅博物館咁樣，冇乜太特別嘅興趣咯，真係。